高血脂、糖尿病患者啦，好多時咧都係因為咧佢哋嗰個飲食出現咗問題啦，同埋佢哋嗰個運動量不足咧，而導致佢哋個高血脂症問題出現嘅。咁好多時啦，高血脂症就係因為我哋個肝臟啦製造得太多嘅三酸甘油脂同埋一啲我哋嘅低密度脂蛋白，即係俗稱壞膽固醇啦，而令到我哋血管有阻塞，從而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好多時因為我哋個飲食可能太多嘅糖分同埋脂肪而導致嘅。咁另外啦，血脂我哋亦都有一個叫做高密度脂蛋白，即係我哋俗稱好嘅膽固醇啦。咁好多時咧，呢一個嘅高密度脂蛋白就係會幫助我哋清除我哋血管入面多餘嘅膽固醇。咁我哋係可以透過做翻多啲嘅運動啦，例如帶氧運動啦，甚至乎我哋可以攝取翻多啲嘅不飽和脂肪酸，就可以從而咁控制翻我哋個血脂啦。咁但係啦，又咁樣講，就唔係話單單我哋要減少或者控制住我哋嘅糖分同埋脂肪攝取，反而我哋應該要宏觀啲去睇，究竟我哋食緊嘅脂肪究竟係咪啲優質同埋健康嘅脂肪酸啦，同埋我哋有冇做翻足夠嘅運動，咁樣咧先至可以有效咁樣控制呢個高血脂同埋糖尿嘅問題嘅。嗱，咁喺食嘢嗰方面啦，我哋第一樣嘢咧一定要揀選翻一啲低升糖指數或者我哋叫做低 GI 嘅一啲嘅食物，例如係講緊糙米啦、藜麥啦、一啲嘅麥皮，甚至乎豆類。咁啊，另外亦都我哋要減少翻啲精製嘅澱粉質，即係我哋平時會見得到嘅白麵包啊、白飯啊、或者一啲嘅蛋糕啊、甜品等等。咁第二啦，我哋就一定要控制住我哋全日攝取嘅碳水化合物量。咁當然要根據住你哋嘅醫生或者營養師所幫你哋去建議嘅一個總碳水化合物攝取量啦。咁然之後我哋全日應該要平均咁分開，就避免一餐食得太多。咁另外啦，第三咧就係我哋要避免攝取得過量嘅動物脂肪啦，因為我哋平時會食得到嘅，例如係雞翼啦、排骨啦、豬骨湯啦，甚至乎牛腩呢啲比較高脂肪嘅部位咧，其實會令到我哋嗰個壞膽固醇增加，亦都會導致有心血管疾病嘅問題，或者我哋高血脂嘅問題出現嘅。咁最後啦，我哋都可以透過增加我哋攝取纖維量啦，譬如我哋每一餐應該要攝取大約1碗或以上嘅蔬菜。咁另外啦，我哋可以喺我哋嘅餸菜面啦，可以加翻啲嘅豆類去製造一啲唔同嘅菜式啦，咁可以增加翻我哋嘅水溶性纖維，亦都可以有效咁樣去控制我哋嘅血脂嘅。咁其實世界衛生組織咧都有曾經指出過咧，就係我哋平時嘅飲食咧應該要加翻多一啲嘅不飽和脂肪酸，而去取替翻我哋平時會食一啲唔健康嘅脂肪，例如頭先講嘅飽和脂肪啦，或者一啲嘅反式脂肪嘅。咁當然喺油分嗰度啦，我會建議就係譬如可能揀一啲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嘅油啦，譬如可能係橄欖油、芥花籽油，甚至乎牛油果油等等。咁另外啦，咁我哋亦都可以攝取翻多啲嘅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即係我哋嘅 Omega-3、Omega-3 脂肪酸啦。譬如我哋平時嘅一啲比較高脂肪嘅魚類，三文魚啊或者青魚等等，都係可以攝取到呢一啲嘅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嘅。咁另外啦，我哋都可以攝取翻 Omega-3 脂肪酸，例如一啲嘅堅果油啦，同埋亞麻籽油嘅。咁不過咧，呢一啲嘅油份啦，就要小心啲控制佢哋嗰個溫度啦，因為咧佢哋係唔可以喺太高溫底下去處理佢嘅。咁所以就可能會加喺我哋一啲嘅沙律入面進食就比較好啲咯。咁所以就係以上頭先所講嘅油份要揀翻啲不飽和脂肪酸為主咧，咁就會對於我哋控制血脂咧就比較理想啲啦。咁不過啦，就算我哋攝取一啲健康嘅油分，但係我哋都要留意翻我哋攝取嗰個份量嘅喎，因為咧其實就算健康嘅油啦，攝取得過多啦，都會引致肥胖嘅。咁所以咧就會建議每一日唔好超過30% 嘅熱量啦，係嚟自於脂肪，就比較理想啲啦。咁至於喺烹調上咧，我會首先建議啦，我哋用一啲廚房嘅小工具去避免我哋攝取得過多嘅油分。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就可以用好簡單一個湯羹，我哋先煮餸之前將啲油咧放落個湯羹，然之後先再倒落個鑊度咧，咁我哋就可以有效咁樣控制我哋落咗幾多油喺我哋嘅主食入面啦。咁另外啦，我哋坊間亦都有一啲嘅噴油壺啦，可以薄薄地噴一層油喺我哋個二叫入面啦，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比較簡單而用得油比較少嘅份量去煮餸嘅模式啦。咁當然喺我哋煮餸嘅期間，我哋亦都可以運用唔同嘅烹調方法，例如我哋可以用蒸啦、燜啦，甚至乎氣炸啦。
咁亦都可以減少我哋油分嘅攝取嘅，因為我哋可以用翻本身食物天然嘅油分去烹調翻嗰個餸菜。咁另外啦，我哋都可以用一啲嘅上湯啦，或者蔬菜湯去用呢個嘅蒸啦或者燉嘅方式去代替用煎炒嘅模式去煮餸嘅。